Hello，Hello，大家好，有冇聽到我聲音咧？我睇下先吓，今日嘅直播，稍等下吓。今日咧，我啱啱做完Zoom 係啦，咁啊抽個時間咧去分享下，好多人最近係咁問我嘅一個，OK，係咁問我嘅一個情況，咁我都拖咗好耐啦，唔好意思啊。咁咧。我其實好想咧係直接用Facebook 嘅直播咧去同人哋傾嘅，不過我發現咧發現係好暗啊，係啦，咁我就用 Zoom 去連結嗰個叫做Facebook 嘅，咁啊比較間接啲，因為佢感覺會光啲。好啦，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嘅話就係而家去到10月啦。咁10月嘅時候咧，好多人成日問緊我啦，就係話喂，你而家有冇去睇下明年個風水嘅情況啊？咁樣好多人咧，通常喺呢個時間咧都會係問我呢啲問題嘅。咁今年咧就特別啲，係啦，因為我其實都一直以嚟都會想簡單啲嘅方式咧，可以幫到大家點樣去面對關於風水嘅能量啦，面對關於我哋嘅好多受到人哋嘅情緒影響嘅。咁啊，今日我都好想同大家傾下咧，就係關於呢樣嘢嘅，OK，係啦，咁就首先咧第一樣嘢啦，咁就係關於我哋人係有好多時候咧，就會俾人哋嘅情緒，尤其是係去邊度會有情緒影響我哋啊？就係關於工作上啦，工作嘅時候有時我哋要面對好多人，咁啊有啲人嘅情緒會同我哋影響到啦，嚇嚟自於別人嘅情緒啦。咁有啲人話吓，人哋激嬲你嘅啫喎，其實唔一定係咁嘅。有好多時候我哋透過解讀啦、排生命之花卡去清理人哋嘅情緒。咁但係問題係翻咗去嘅時候，佢哋又會再吸埋埋好多。咁有時我哋有啲學生咧就話：哎呀，我啲排卡又排緊。咁其實咧，我有冇一啲嘢可以介紹我咧，係可以保護到自己啊咁樣。咁當然我哋人類咧係有啲嘢唔係話叫依賴，我哋就係飲水食嘢，我哋都需要。咁我成日同人講，係適當地有個方法保護自己係好重要。咁我今日咧喺呢一度，我想咧係介紹一個我揾咗好耐，亦都等咗好耐嘅一個卡嚇。咁呢個卡咧，其實我係冇咩特別正式去分享過。我記得我係拍過條片，係好簡短嘅咋。因為我自己咧就好感恩啦，就係遇到呢一套卡。咁上我堂嘅學生都知道咧，我哋係有一套係生命之花能量卡啦。咁生命之花能量卡咧，其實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好 power 嘅嗱，即係可以睇到我後邊係兩副牌卡嘅，一副綠色，一副紫色啊。遲下我再分享多少少。咁已經有好多同學仔咧，都已經係不斷咧係用嘅。咁而家我想介紹呢一套咧，就係叫生命之花嚇嘅能量嘅連結。咁佢係九宮，我哋簡單啲講，我哋叫九宮圖貼紙，九宮圖嘅貼紙 ，OK。咁九宮圖貼紙咧，咁佢都係出自於吳權忠老師。咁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咧就顯化能力都好快嘅嚇，只要我同我宇宙最近咧都想講少少，好多人叫我宇宙媽媽、宇宙老師，點解？因為有宇宙姐姐，我介紹一位好靚女嘅宇宙姐姐啦，就俾學生認識嘅。咁我相信香港好多人都識宇宙姐姐嘅，OK 唔需要我多講。咁但係咧。佢哋有時聽完啲嘢唔明咧，佢哋私底下就會 WhatsApp 啦，就話：哎呀，老師係點點點，咁我都會問翻我一啲意見。咁吸引力法則宇宙嘅法則咧，係我本身係非常之
精通點樣運用嘅嚇，一直以嚟都係好中意用嘅。咁啊，而家有幸地因為透過好多介紹宇宙姐姐俾學生嘅時候咧，或者我啲朋友啦，咁佢哋有啲問題都會翻嚟求證翻我啦。咁我覺得咧係好感恩啦，即係你介紹一啲老師俾人，調翻轉佢哋最尾都會即係好似翻係嚟你嘅能量嗰度。咁啊，我最近有個新名叫宇宙媽媽宇宙媽媽即係全方位嘅，有成日都聽到話咩宇宙嗰啲叫做咩大地之母係嘛？宇宙媽媽都幾得意。OK， 好，題外話，咁咧就風水能量、空間風水，大家諗一諗咧，你哋點樣睇一個環境裏邊嘅一個能量咧？係啦，即係譬如你哋平時咧翻工嘅時候咧，就會喺公司啦，係咪？好可能係你哋嘅辦公室或者係你哋嘅位置。咁做完嘢之後就會翻屋企噶嘛。咁翻屋企嘅時候最多嘅地方就係你哋間房啦，或者係香港人可能係床啦咁樣嘅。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咧，好多人都會發生一啲情況。頭先我一開頭就講話吸埋啲能量，咁我哋點樣去釋放咧咁？咁我以前咧就可能會叫人哋帶呢樣帶嗰樣，但係其實我自己咧就有諗過，有冇一啲能量好 power 嘅一啲，我一路都揾緊一啲好強嘅能量，可以轉化到一啲負能量啦。咁我哋講話係清零即係外在嘅靈體。其實咧有時我哋能量好啦，運氣自然好。我成日都同人講話心情好能量亦都好。咁譬如點樣叫心情好咧？就係可能我哋受到外在嘅影響嘅時候，我係有能力學咗身心靈嘅時候去幫自己療癒啦，體諒我哋自己啦我成日都講話唔好抑壓情緒，但係又唔可以過度發泄情緒噶好似好多人成日都講話點解我會叫我媽媽咧？因為以前就叫 Higher Self 媽媽、高我媽媽，咁而家就叫做宇宙媽媽，又多咗個名出嚟啦你哋中意點樣叫我都覺得好開心嘅，我都覺得好得意。咁其實咧媽媽係點樣咧？媽媽咧通常係小朋友仔女咧唔開心嘅時候咧，我都會係去聆聽啦，去陪伴啦我嗰陣時都分享過我仔仔中意食麵，咁佢唔開心嘅時候咧，我通常你想唔想食麵啊？煮個麵俾你食咁咁都覺得好有愛嘅喎，係咪？好簡單嘅一個行為係代替於好多一大堆道理咁樣殺死人因為唔開心嘅時候最好就係陪伴。咁其實咧，當然我覺得情緒如果係我哋自己屋企或者身邊嘅人咧，或者識得咁樣就好啦。咁朋友學生都講話老師，如果你成日可以喺我身邊就好。但係某程度上，我哋人都係要靠我哋自己，好多時候都係要靠我哋自己生活噶嘛，係咪先？咁最緊要就係我哋點樣去平衡我哋自己情緒啦。呢個最重要就係點樣訓練，從我哋學習身心靈。身心靈唔係話一大堆道理咁去即係去批判我哋自己嘅情緒，或者係去批判任何一個人。因為其實我哋可以去喺生活裏邊同人哋傾偈或者溝通嘅過程都會唔舒服，但係我認為係唔需要去，因為每一個人嘅性格咧或者個情緒都唔一樣。唔知你哋明唔明？有啲人會比較靜啲啦，唔係好中意同人嗌霎，唔係好中意同人理論嘅。咁其實我本身有一個行為都係咁，但係某程度上有一啲人咧係長期唔肯去面對一啲事啦，唔係好想去同人哋嘈啦，咁亦都有一啲人咧係好中意咧發生一啲事就好中意同人理論，將自己認為啱嘅嘢去同人傾。其實你哋知唔知咧，情緒亦都會因為咁樣大家互相交換咗。點解我會知道咧？其實當我透過阿卡西同人哋去閱讀嘅時候咧，好多我自己諗唔到嘅嘢我都可以睇得到。譬如有啲朋友嚟到呢一度就話俾我聽話佢最近好運滯想我幫佢睇下究竟係咪有撞邪或者係有啲咩事咁樣嘅。咁我通常都會排生命之花德銀卡去保護咗自己啦，去幫佢做療癒啦，保護大家啦。結果我終於去透過阿卡西去感應咧，我發現其實都好少問題嘅啫，佢只不過係可能係佢身邊嘅丈夫啦。我知道佢丈夫最近壓力大，咁我就會問佢：你先生係咪
壓力好大啊咁樣。咁最近你點知道啊？係啊，我話係啊，因為我話你丈夫呢段時間，你老公呢段時間可能好多情緒咁樣。咁跟住佢就話哇係啊係啊係啊咁啊。咁初時佢自己都冇為意嘅。我話再問多一句，我話咦，你老公最近點解咁多情緒？佢話轉咗份工喎咁樣。咁跟住我再解讀嘅時候，先話俾佢聽話，其實咧係由你老公嘅經理或者老闆就係去將嗰個情緒寄居同傳承咗佢俾你老公，然後你老公咧就去到你嗰度，跟住佢成個人即刻我真係冇諗到呢樣嘢添，一直以嚟都冇諗過呢樣嘢。跟住佢就終於講出自己好多可能情緒上同佢之間可能發生咗啲摩擦啦，同埋亦都好心痛佢老公嗰個壓力啦，亦都冇幫到佢。咁其實好多時候咧，我覺得解讀係一件係我自己都冇預計到，成日都話其實睇阿卡西記錄或者係做解讀或者我哋做療癒師咧，究竟點啊？我就覺得好似我哋平時去睇醫生或者睇中醫去調理嘅時候，有時醫生都會同你把脈先，要睇下先，究竟你係咩症狀？好多時候咧，未必會係佢想象中嗰個。當然我哋睇感覺，但係好多時候都要斷症噶嘛，係咪先？係啦。咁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希望可以分享多少少關於究竟一個情緒自己心情唔好嘅時候，係咪真係自己嘅錯咧？因為好多時候好多人成日都好唔中意啲情緒唔好嘅人，或者係好唔中意人哋發脾氣。咁我明嘅，但係你哋有冇問你哋自己咧？究竟你哋嘅脾氣、你嘅情緒係咪真係嚟自於你嘅咧？定話係其實本身可能你都係有，不過有啲情緒係受到人哋嘅影響咧。咁我呢個好中意講嘅就係分兩類，一種就係好中意俾情緒人哋嘅，係啦，自己好中意製造好多問題俾人。而有一種人咧，特別中意去好吸人哋嘅情緒。咁好啦，咁我哋點樣做咧？咁呢個我係咁多年嘅時候一啲體驗啦。例如你喺屋企發脾氣，或者你喺公司發脾氣，知唔知道嗰個風水咧都會影響嘅？係真噶，係真噶。有時咧你會貼滿啲相啊、舊照啊，唔知大家有冇留意下？貼到滿滿咁。其實咧嗰個環境個氣場，你入到去睇佢嘅能量啦。因為我哋以前成日都會去睇人哋嘅風水啦。咁我其實一入到去，我已經感應到好多嘢。咁入到去嘅時候咧，你會去行去呢啲好多相嘅能量嘅時候咧，首先你會見到啲相係俾到好多信息你。當然有啲相真係好開心啦，但係有啲相咧係會俾到你好多嘅係你自己都唔知道嘅信息。咁然後你再同屋主去求證嘅時候，佢都會覺得哇，你真係好準喎咁。其實呢個係唔難嘅，因為最緊要你係有能力去解讀呢個能力。咁好啦，你哋諗下呢啲能量舊相嘅過去嘅有信息噶嘛？譬如你影嘅時候，過去係咪經歷咗人生嘅咩重大事件啊？咁我自己都試過嘅，可能將好後生嘅相擺出嚟，諗住回味一下嘅時候咧，我會發現嗰段時間咧嗰個氣場咧特別差嘅。咁我自己都最尾都透過自己嘅解讀先知，原來我將我以前嗰個可能唔係好開心嗰個經歷咧就擺咗出嚟。咁其實咧係咪個個人都唔應該係咁樣樣咧？其實係唔係，只不過你係要做翻啲能量嘅清理你要去同佢去做一個轉化，係啦。任何嘅物件佢其實都會有能量，有 energy 嘅任何物件都會有 energy 如果你哋咧有聽過係水知道答案嘅 YouTube 都好多，你打水知道答案你就知道。其實當一壺水或者一杯水嘅時候，你點樣去俾個信息佢你好似我成日都同同學講話你可能飲一樣嘢嘅時候，你多啲感恩啦。譬如我煮嘢，如果我心情唔好咧，我通常都唔會去煮嘢嘅。心情唔好嘅時候，我通常第一時間咧唔使問啦，一定會陪我自己啦，過渡呢個情緒周期啦。就算幾叻都好，每一個人都會有情緒，就算係禪師，就算係佛都會有火噶嘛。咁所以我哋出現情緒唔好嘅時候咧，最好就係最好陪伴自己過渡呢個情緒周期因為好多時候好多人就會去揾人傾，咁啲人可能會俾好多意見佢，令到佢會好反彈好更加受傷，或者覺得點解你唔明白我咁會增加咗嘅情緒。所以逢係情緒唔好嘅時候最好就係去揾一啲開心，令到自己開心，當時開心嘅嘢去幫你自己去平靜。
當然靜坐啊、冥想啊呢啲嘢都 OK。咁今日我講嘅嘢點解要講呢啲？因為好多人，因為我自己都希望大家知道，好多人係成日都喺表面上去評論自己嘅情緒同人哋嘅情緒。其實我明地球人冇人中意係有唔好嘅情緒、負面情緒，因為會令到自己好唔舒服。任何人都唔好。但係咧，我哋要學識得點樣去轉化我哋嘅情緒。OK，係啦。咁我自己都覺得好感恩啦。上天俾咗呢一個九宮嘅貼紙，係啦，生命之花能量嘅連結啊，能量連結九宮貼紙。咁係乜嘢嚟嘅咧？咁我相信有好多學生咧都已經係購買咗阿游元忠老師啦。咁喺我哋嘅中心，大家可以想知道可以喺我哋嚟緊咧都會有啲 open day。係啦，大概1個月暫定咧就會係2日嘅。咁平時咧如果有需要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咁約時間，咁可以上嚟咧同我了解都 OK 嘅，冇問題。因為咧我自己平時都喺開課前咧，我都歡迎開放俾學生上嚟係認識下我啦，了解下我哋嘅課程啦。咁因為我哋自己中心咧都好歡迎朋友係可以上嚟了解，甚至乎你哋可以有啲嘢嚟問事都得嘅，係啦。咁我都好開放，希望可以結緣。咁九宮呢個九宮圖嘅貼紙我哋叫九宮圖貼紙啦。呢一盒咧其實真係好正嘅，好正。因為你知道我哋每一年咧空間個風水流年風水，你可以打2023年喺 Google 2023年，咁咧就係流年風水。咁你就會見到咧好多人會識，但係好多人唔識。你會見到9個宮位。唔係即係8個係啦，九個宮位啦 ，OK 中間有個宮位嘅，咁係正財啦、偏財啦、個破軍星啦，即係破財星喺邊啦，仲有就係即係嗰個叫做文昌啦、病位啦，仲有就係是非啦，好多時候咧，好多人都會中意問我究竟每一年嗰個風水係點？咁我通常都會係同啲學生去分享留意邊個位置留意邊個位置避中，即係要避免就避免啦嚇。尤其是5黃位咧，就要點樣去做啦？因為通常咧，我哋好多時候之前好多人係病到九彩，跟住就走嚟揾我，係啦，咁先去化煞咁樣。咁我自己咧都係同宇宙講，我就有冇啲方法係可以唔需要年年都需要咁樣做嘅咧？係咪可以轉化能量咧？咁可以好啲咧？咁咧我就好消息話俾大家聽我幫大家去諗住設計。咁你到時你可以睇翻我哋嘅連結咧，我到時會公開有2幅圖，即係譬如2023年嘅風水都過咗啦，咁但係都仲係有時間。咁然後2024年嘅流年風水，咁我遲下會 update 翻喺我哋網站裏邊咧，俾大家去結緣嘅，係啦。咁俾大家知道而家嚟緊嗰個方位係點樣。咁如果大家再唔識嘅話咧，你哋都可以咧隨緣嚟揾我啦。咁我可以教大家點樣去量度或者點樣樣去睇。好啦，咁事不宜遲咧，究竟我先介紹咗卡先，然後之後再睇下點樣運用。喺一盒裏邊咧，其實係同生命之花能量卡嗰盒係好似噶。OK，咁我睇翻啦，就係盒係咁樣嘅，同生命之花有啲似嘅。咁圖騰咧去睇翻 OK， 好。咁然後咧開卡嘅時候咧，哇！我真係冇諗過佢嘅盒裏邊咧係咁精彩嘅，係好精彩嘅。佢有一張呢一個生命之花，好多人成日問我老師你個卡同呢個生命之花係咩嚟嘅？我話都係生命之花，不過唔同嘅 function。咁呢一個咧其實係可以貼嘅。咁我陣間咧大概都介紹一下俾大家，因為已經有好多學生已經做咗，都已經顯化咗啲嘢出嚟。因為呢個係可以真係貼喺財位啦、偏財位啦、5黃位啦、是非位啦、二黑位啦、病位啦、升官發財位啦，同埋破軍星位嘅，即係任何位置其實都可以貼嘅。咁最重要係乜嘢咧？其實呢一個可能好多人都會識，就係呢一個貼啦咁但係最重要就係呢一6，應該係話有6套嗱。因為而家我嗰個 Zoom 係有啲 delay 嘅同現場，咁我睇翻先嚇。咁佢呢個係為之一套叫一套。咁佢一盒裏邊咧就有6套嘅。OK，咁開俾人睇下先嚇。咁咧就係喺個袋裏邊啦。OK，咁呢個係九宮卡。咁你會睇翻我哋嘅網站裏邊咧就好清晰
咁樣嘅，OK 咁啊，咁樣係啦，OK，咁其實呢個係需要教點樣貼，好簡單嘅咋，好簡單。咁你見到後邊啦，試下睇下後邊先，後邊啊，睇唔睇到啊？睇一睇先吓，OK 嗱，咁樣係咪正常咧？我哋一轉吓，阿吳老師、吳權忠老師咧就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啊一轉係啦，咁咧你就見睇唔睇到先？係啦，因為好光啊，我再睇下先。係啦，你見唔見到咧？嗱，我哋再嚟望一望，佢呢度有 logo 嘅，呢度卡嘅兩張卡嘅右下角係有一個粉紅色 logo。咁佢嘅貼咧，其實呢一個就係最重要嘅9宮貼，一定要一正一反嘅，一正一反。咁其實係阿老師咧做得好好，阿吳老師咧就已經做好咗，就咁貼喺度啦。OK， 係啦，咁就可以咁樣貼又得。譬如你貼喺一個方位度跟住咁樣又得。OK， 咁好多人成日話，哎呀，我唔知咩方位，唔緊要。有一個好可以建議大家嘅就係，譬如如果你嘅 office 咧，你可以貼喺你嘅辦公室嗰個你可以用 Bluetech 呢個我建議可以重用嘅喎，年年用嘅喎。你買一個套卡其實好好用嘅喎，裏邊有6套嘅已經呢個非常之經濟實惠嘅一個非常強大嘅能量，可以長貼喺度嘅。咁通常咧，我會教大家，譬如有幾個，就算你哋唔知個方位都唔緊要。例如大門口個位置可以貼嘅，辦公室嗰個位置，總之你哋跑業務嘅或者做 sales 嘅，你哋可以貼喺自己位置嗰個位嘅。OK， 最好就係用 Bluetech 啦，因為 Bluetech 可以搣噶嘛，啱唔啱先？咁另外咧就係可以貼喺間房嗰度嘅。OK， 間房譬如床頭啦，如果個床頭。陣間話俾你聽點解要咁樣貼。咁通常咧，我好中意咧就貼喺一啲我成日坐嘅位置啦，同埋我嘅房嘅床頭啦，咁同埋門口位啦，如果我知道我自己屋企嘅財位同埋我嘅偏財位喺邊，我一定會貼，一定要貼咗先。係啦，咁樣貼又得，咁樣貼又得，得唔得？總之上下貼又得，兩邊貼又得，所以係唔會壓你好多位置。OK， 呢個係非常非常之強大能量嘅9宮貼我哋叫9宮圖貼啦。OK， 咁好啦，9宮圖貼咧，其實佢裏邊如果仔細睇咧，裏邊咧係有心肝脾肺腎有9個位置8個位置，佢有好多身體嘅即係嘅能量嘅轉化嘅。OK， 同埋可以因為點解我哋頭先一開頭講話？我哋人係好容易係被好多能量卡住咗。譬如一個人就算係財困啦，點解而家暫時有啲人話成日揾唔到錢咁揾唔到錢，其實原因都好多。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個能量有冇流動啊。如果你本身嘅能量流動咧，啲財運係比較好喎其實有時咧有冇財運，你有冇留意？唔係一定係叫做咩係好用力去揾反而用力去揾錢咧，啲錢會容易。就算嚟得快走得又快反而調翻轉，你可以試下咧去諗下係輕輕鬆鬆揾錢，就算嗰樣嘢我成日都同人講，最緊要開心即係識我嘅人都知 Mina 成日最中意同人講咩唔開心，最緊要氹自己開心人生嚟呢一度唔係體驗苦，因為苦嘅東西太多太多啦咁我哋要嘅就係要令到自己快樂嘅方法好多種，所以最緊要個個問我唔會以偏概論話俾你聽你要咁做咁做，唔會。我通常都會問對方你覺得你做乜嘢開心，你去做啦因為我哋嘅情緒有時係需要啲時間去轉化，咁最緊要都係呢樣嘢，係咪咁所以呢一個係能量貼係好重要，6套，咁你可以諗下一盒裏邊有6套咧，你點樣將呢一個能量，所以擺喺即係貼喺用 Bluetech 咧，就貼喺一啲你成日坐嘅位置。OK。好啦，咁頭先講話花卡，佢亦都有呢一個圓嘅生命之花卡啦。OK， 另外陣間我之後再講點解要咁貼啦。另外咧，哇，好正㗎喎，見唔見啊？呢度有3張咧因為我有用過嘅好大張，見唔見啊？好大張每一張咧3張係啦，反係啦咁樣。OK，
近後少少睇，OK，你會睇到呢個係貼嚟嘅喎，貼嚟嘅喎，又係9宮貼，就3張喺裏邊嘅，係咪好多啊？6張咁，咁呢個咧都可以咧，就係貼喺邊咧？譬如好似而家你睇唔到，我係喺電腦裏邊咧，喺我電腦我就係貼呢張嘅，OK。其實大家咧都係好即係普通嘅一般呢啲心面之花嘅貼紙，大家都有經常喺市面上啦，或者你哋淘寶都會買嘅。但係呢個盒裏邊真係齊晒咁多樣嘢。我再講一次，有6套已經準備好嘅9宮卡，其實呢個係卡嚟㗎，硬嘅 OK。咁我就通常咧都會簡稱9宮卡 OK。然後咧，不如我咁簡稱叫9宮卡喺呢度喺裏邊係啦。正負面嘅9宮卡已經擺好咗一套套嘅 OK。另外仲有就係3張9宮貼 OK， 3張嘅3張，因為呢個俾我搣咗，我用咗咁3張嘅9宮貼啦。咁9宮貼咧非常好，你可以貼喺你嘅 notebook 度啦或者你一啲 notes 度啦，或者你平時咧可能你嘅平時攞住嚟寫筆記嘅嘢啦都可以貼嘅。貼喺咩地方都 OK， 因為佢係OK 嘅，佢 energy 係好正向，好好嘅，係啦。因為好多人咧就話，哎呀，我的生命之花能量卡就可以，當然生命之花能量卡可以單用可以轉化，但係你知啦，花卡我哋簡稱生命之花卡叫花卡咧，係要嚟調頻療愈排嘅，要幫人解讀嘅時候，成日都要攞出嚟。咁但係你冇可能成日攞住呢樣嘢去擺喺一啲地方放喺度噶嘛，咁所以咧吳權忠老師好好佢設計咗呢一個咧真係好細心，可以幫到人去解脫關於一啲有病化病有問題就可以解決嘅嘢咯。咁我覺得好正，尤其是我本身咧當我收到呢套牌卡嘅時候咧，我就即時已經係有學生幫我攞咗好多套，同埋都好多學生好似搶住咁樣咯。因為佢哋我自己啲學生好多咧，佢哋都會感應到 energy， 即係同我一樣就係佢哋會 feel 到嗰個 energy 好犀利，仲要係嗰個。呢一盒咧，而家呢一盒咧就係698蚊嘅 ，OK 咁你哋自己去睇翻，因為裏邊有好多套，咁好多人咧就甚至乎去即係送俾屋企人啦，即係媽媽一套，咁我自己本身都幫媽媽去即係去貼嘅總之一間屋其實一套都 OK 嘅 ，OK 只不過你話喂8個方位唔夠喎咁樣。咁因為你6套啊嘛 ，OK，咁但係咧，通常嚟講咧，我哋通常會貼邊個位置啊？譬如好似病位啦、是非位啦、正財位、偏財位啦咁。但係通常有時有啲人個床咧係喺可能即係個床喺另外一個位置嘅，其實佢唔係偏向咩病位性嘅，床最好都有一個。點解咧？咁呢個本身咧就係我當時試用緊呢個牌卡嘅時候係咁。就係即係我仔仔女女佢哋都識入阿卡西記錄，但係有時佢哋會發夢嘅時候咧，尤其是我個女咧，佢又偏向係容易去即係類似嗰啲叫靈魂出竅，成日會見到好多陰間嘅嘢前世嘅嘢咁發夢。咁當時咧我就感應到就我要幫我要整一盒俾你，咁你就呢個一定要貼喺嗰個床頭 ，OK。咁貼咗之後佢好好多，係真係好明。咁另外一個就係我個仔啦。咁嗰陣時我佢啱啱成年嘅時候，我教佢阿卡西嘅時候咧，哇！佢簡直開得好勁，我都覺得好犀利啊！佢直頭係解讀得好 detail。但係點知咧，佢嗰陣時好記得佢係話半夜嘅時候咧都會生唔到阿卡西記錄嘅因為佢覺得好過癮啦，就一路解讀啦。咁後來咧我就即刻當日就用呢個卡咧就9宮卡咧就貼喺佢張床。咁之後我就問佢喂，咁之後點啊？佢話非常好，所以佢搬嘅時候，我哋搬嚟呢一度嘅時候，佢好緊張。第一時就我個位就要貼，因為佢個位咧咁啱係啱病位嗰個位就要貼啦。然後咧間張床頭佢又自己貼嘅，所以好得意嘅呢個能量卡係好有趣嘅一件事，係啦。咁你諗下呢個貼咧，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屋企我唔係話想自己咩。我自己屋企嗰個係一盒咧，我而家暫時我用咗2盒啫 ，OK， 我屋企我用咗2盒啫，到今日係呢個牌卡我2年啦，已經係喺呢一度，咁我都淨係用咗2盒咯，咁其實係好經濟好划算，而且我好記得有一件事發生嘅，
就係咧當時咧阿吳老師寄咗呢套牌卡俾我嘅時候，咁當然佢自己喺深圳有一啲 WeChat 嘅群組，咁 Mandy 同我講吳老師咧好多群組嗰啲人咧就分享就話咧即係好貼喺財位正財偏財咧就揾好多錢喎。跟住我通常咧好多人都知道，我對於所有嘢都係一定會懷疑嘅，因為你唔懷疑，你點樣可以見證到佢係咪真嘅咧？係咪先？我成日都講，任何事你抱住懷疑，真正嘅學者、真嘅智慧嘅人，佢一定會有啲嘢懷疑，佢唔會去迷信，一定會正信。正信就係從我哋嘅道路中去求證啊嘛。咁啊，於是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好神奇，一貼咗之後咧，哇！我真係未試過同一日收入係超過我哋過去嗰個收入嘅數。咁啊，你問我係咪？當然係唔係日日都係咁啦，係嗰一日貼完之後，我又真係喺度等緊會唔會有啲咩事發生。但係我抱住一個好平常心去睇呢件事咯。咁另外咧，仲有一件事咧，就係喺自己個張床。我成日講，我哋張床其實係要能量清理㗎。我相信大家咧，衫我哋會洗係嘛？我哋衫洗完之後，能量又會再 renew 啦。當然都會能量都仲喺度，但係會 renew嘅。但係張床我哋開唔開心，我哋都係喺嗰度去釋放能量，我哋都會日日喺度。但係床褥唔會成日換噶嘛，我相信大家床褥唔會係每個月都換噶嘛嚇，床單就會，但係床褥係唔會。但係我哋會喺嗰度瞓咁耐嘅時候，嗰個我哋好多嘅唔開心啊，或者我哋嘅能量或者我哋嘅情緒咧，我哋都會留咗喺嗰度嘅。咁呢一個好好嘅就係可以貼喺床板嗰度。係啦，可以貼喺床板。咁我哋咧只需要將呢一個九宮貼係啦，就今次唔好嘥咗嗰個卡啦，因為呢一套其中一套咧係要擺喺嗰個我哋嘅盡量去床頭嗰度啦嚇，擺或者床側跟啦嚇。最緊要你話床頭或者牀嘅隔離都 OK， 冇所謂。咁而呢一個貼咧就可以搣啦。咁你咧一個貼就可以咧。再貼埋一個生命之花嘅圖騰，呢個金色。其實呢個咧，大家知道啊，我今日都講嘛，盡量同五行無關㗎嚇，盡量我哋多啲用。你見到我咧，就開始會成日着好金色，即係周圍嘅環境都好橙色啊，好 energy， 好 creative 啊，金色嘅嘢。因為金色嘅能量係有助於我哋九運係屬火啊，開始嚟緊2024年啊。至到2044年係火運嘅，咁其實明年真正踏入火運，但係今年已經係啦，所以今年有好多嘅情況發生，好多嘅亂，即係好多嘅能量 energy。咁我之後再揾個時間去分享關於好多人問我嘅問題。咁我嚟緊咧都會係有一個叫做Mina 心靈解讀嘅。就係關於好多人都問我嘅問題，咁我覺得係時候要list 收個 list 啦，就唔好一對一覆人，或者喺我個學生嗰啲群裏邊去覆啦。不如我就喺呢一度去同大眾去分享，應該要點樣去protect 我哋自己，點樣去面對我哋而家2023年、2024年，我哋好多嘅無定向，好多嘅能量嘅轉化，有好有唔好嘅嘢，我哋點樣去面對？係啦。咁之後我會陸續咧錄片俾大家，所以大家可以like and follow 我所有，因為我同埋咧我知道有啲學生係唔會睇 Facebook， 有啲朋友唔睇，咁亦都有啲朋友係睇 Facebook 嘅。咁我會將所有我嘅直播啦，我所有嘢都會上載喺我嘅 YouTube， 我希望去滿足到唔同嘅朋友群唔同嘅朋友圈，唔同嘅方面係啦。咁而呢一個講翻呢一度啦，呢一個生命之花嘅圖騰。就擺喺張床嗰度，咁張床裏邊咧就係我哋分9格，即係你將我哋張床，我當你譬如呢個係一張床，OK 係啦，咁你就將佢咧劃分為9格，同你而家手頭上呢一個九宮一樣，咁然後咧就喺上高貼，點樣貼都得噶啦，貼9個，係啦，9個貼完之後呢個貼9個，好啦，咁就 OK 噶啦，貼9個 OK， 好。明白嘛？咁所以有啲朋友咧就會話俾我聽，佢話其實係咪好難做？我話唔係，其實非常容易嘅，甚至乎唔需要我再去你屋企都可以幫你，因為我哋以前差唔多年嘅即係新年過後都要去睇風水啊，咁我都話好耐都唔需要，因為我本身係
轉化能量啊，我都想簡單啲就去睇啦。咁好多人係已經將風水嘅方式就 send 圖片俾我，我都可以睇到。OK 因為阿卡西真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可以睇到好多嘢。好似頭先題外話有一個學生WhatsApp 我啦，咁佢就講話即係佢頭先 interview 嘅時候有啲咩情況係啦，咁咧我竟然可以。佢話點解你可以睇得到嘅？都冇同我講我睇到。我話因為我本身嘅阿卡西記錄最擅長就係，只要個案嚟到我面前，佢同我講嘅一啲嘢，我大部分都可以盡量都會能量解讀到關於佢相關嘅一啲人嘅問題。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時候咧，我都可以擺連結喺度，大家可以WhatsApp揾我做1對1解讀都 OK 嘅，冇問題係啦。或者開放日嘅時候。走嚟問我啦，或者買卡嘅時候走嚟問我，我都可以即係同大家去做一個簡單嘅一個解讀都 OK 㗎。歡迎大家嚟識我嘅時候，如果有啲咩問題都可以問我嘅OK， 大家可以見好啦。咁仲有咩漏咧？就係關於夢境 OK 好。咁其實咧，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夢境咧，有啲人會好中意發惡夢嘅。咁好多人問我哎呀，又要去試下啦！我呢個夢境係點咧？通常咧，其實夢境好多人，發夢啫，唔使咁介意，唔係噶。其實有時發夢咗之後，你會記得好緊要。好似我自己好鬼中意發夢，我試過咧，有一日咧就發咗5個夢，哇，真係好恐怖！有一晚，哇，我第二日頭痛到不得了啊！咁當然係有事發生嘅，係啦，有事發生。咁我之後我條片咧，我呢度唔分享咁多，我之後條片先會分享我嚟緊會陸陸續續即係去分享咗先，就係點樣咧係去解讀點解我會發5個夢啦，點解哇即係會頭痛到不得了啦，膊頭痛到不得了啦，我點樣去幫我自己去做清理，喺短時間內去解決咗呢一個過程，因為本身我都冇諗住話。即係我諗住清咗就算，跟住我嘅信息超過溝通嘅信息，超過揚聲靈訊就你一定要去分享啦，唔好再覺得呢件事好似好簡單咁。其實我頭先講過，我哋嘅能量不知不覺係會受到人影響，就算你冇同佢親自接觸咧，個能量都會影響。例如大家有冇留意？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同人哋 WhatsApp 噶嘛，係咪我諗。而家嗰個市場咧，好多時候未必需要見面去傾偈嘅，好多人係透過 WhatsApp 去溝通。知唔知 WhatsApp 咧？大家傳訊係好重要。咁我喺呢度簡單啲同大家分享咗先，咁之後先咩啦？因為我一條片過。咁其實咧，我當時我自己都冇為意我會係咁。我初時以為，哎呀，發清明夢、發呢啲夢都好重要，都好即係。周不時發生，但係嗰次我真係痛得好犀利，哇！全身痛到不得了咁跟住咧就最尾咧，我係去 check 下我嘅能量啦，我一定排生命之花卡去清咗自己嘅能量先，同埋去加持自己先去保護咗自己先。然後我進入阿卡西記錄解讀嘅時候，我開始畫啦，我開始畫 chart 啦。咁我 double confirm 嘅，我畫到 chart 出嚟揾原因，我知道咩事。咁後來咧，我就再用靈擺 double confirm。我成日都講話靈擺有時佢都幾好用，佢可以同我 double confirm。我唔會樣嘢都跟晒靈擺，但係我會發現佢同我嘅信息係非常非常同步。當然靈擺有時好情況幫我哋療癒healing最好工具啦。咁 double confirm 嘅時候，我都覺得真係好神奇喎。仲搞笑，我未講完，我先生翻咗嚟，咁我將我自己寫低嗰啲內容啦我都大家都知道我例牌係好中意同大家講我係寫低。咦？Hello，頭先窒咗突啦，等陣先。OK，好好好。有啲信息上好啦，睇下先我再 reload 下先。reload 下先 ，OK， 得唔得啊？得唔得啊 ？OK， 等下，我試下先。哎呀，等先吓。Hello，睇下先，我睇下先。
㗎，係。